係咪大膽咩啊？係啊。就死咗。哇！整翻電喺度。你食啦食啦。死咗。行開啦！我攞個筷子出嚟啦，哇！你我嗰度分開嗰啲喎。死你咩？我攞筷子出嚟啊！我咪食咗嗰個。因為邊啲芥蘭啊？你女仔啊！白㗎！你睇佢食到。少餵啦，邊係咁樣餵嘅啫？佢打佢塊面。咪喐咪喐。啲都唔流出嚟。攞筷子啊！喺度啊！唔好去到北京咁遠。哦。你係仔啦。咦？你都覺得唔好嘅，好正啊！爸爸同爸爸嚟啫。好撚怕細啊！哇！呢一點啊？梗係唔得啦！你黐線一碟餸。我啲，我就係呢啲啫嘛。呢啲咩？整啲都打落嚟，都今晚先。阿 B 用咗阿妹個碗啊！你同爸爸一齊食啊！呢啲。唔使啦，啲菜你食嘅咩？唔約啊！抹佢個嘴先啊！食飯。嚟啦，未不得切嘛。你收聲啊！